光。黑夜多長都有人開着盞燈照路行，大家坐埋一條船，唔使講得太多。你跌我扶，你累我撐，每一個普通人都係呢座城的勇氣來源。街角店鋪開返門，晨光中人行得比昨日更慢，好似怕踩碎那場火留下的傷痕。但生活係要繼續，係淚水中企返穩。